早晨各位，馬嘉烈今日咧就大家探討下 AI 呢個問題。咁咧識得去玩 AI 嘅人咧，就覺得冇乜問題啊，係咪先？我玩佢啊嘛，唔係佢玩我啊嘛。咁但係你一提到咧，啲人就有啲人咧就會話：哎呀，好容易俾人呃㗎，又好容易乜乜乜㗎。你深入了解下先啦。正所謂水能覆舟，亦能載舟。睇你點樣運用嘅啫嘛，係嘛？係相當方便嘅。咁當然啊，係喎，呢個係我個學生嚟嘅。我哋嗰日去 camp 啊，咁跟住我用 AI 改咗圖。呢個我兩公婆走去去玩咧，即係去大埔南嗰度啊，夫婦營咧，我又改咗個圖。咁啊，呢個都係改我後生。我咧就呢個啱啱影㗎咋，嗰日俾個朋友睇，佢話你又改咗圖後生，唔係我嗰日入營嗰日影嘅，呢個係我原圖嚟嘅，我個樣係咁噶啦。我覺得心態咧係會改變命運嘅。